各位網友大家好啊，歡迎翻嚟英燦學社啊，我係七哥啊。咁唔該大家可以撳個訂閱啦，分享啦，同埋可以留言嘅。咁啊，七哥咧趁而家咧喺泰國呢一度啊，橫風橫雨啊，咁啊又唔出得街，咁啊得閒咁啊順便錄段片同大家分享下七哥咧喺呢一度住咗一段時間嘅趣聞啦，好唔好啊？同埋生活嘅點滴啦，好唔好啊？同大家分享下。咁咧話說咧，咁啊七哥咧住喺呢一個區啦，呢個地方啦，北芭提雅呢一度啊，就係好多俄羅斯人喺度住啊。基本上除咗泰國人之外咧，我睇80%啦，真係噶，80%都係呢個俄羅斯人喺度住。咁咧初嚟芭提雅嗰陣時咧，大概10幾年前啦。咁咧呢度咧都慢慢都開始有啲俄羅斯人喺度住，但係唔多嘅嚇，咩人都有。當時英國人又有，德國人又有，反而德國人係最多嘅嗰陣時。咁但係隨住呢個疫情前啦，慢慢開始已經感覺到好多俄羅斯人喺呢一邊啦，尤其是呢邊北芭提雅呢一邊，咁啊喺度聚居啦咁樣。咁咧而家咧佢哋嘅規模咧都係非常之強大嘅喺呢個北芭提雅呢一度。點解咧？甚至乎佢哋係有一個叫做東正教嘅教堂喺呢一度啦。咁可想而知咧，係幾多人喺度定居，佢哋先至會成立到一個教會，同埋整到一個 church 出嚟啦，係咪？咁啊喺度住咧，亦都需要一種智慧啦，點樣同佢哋相處啊？點解咧？每一個地區即係國家嘅人咧，都有佢哋嘅文化同埋佢哋嘅身體語言啊咁樣。即係咧譬如我哋喺英國住咁啊，過到嚟出國咁啊，見到英國人啊，其實好容易認嘅啫。通常都係醉下爛達達啊咁啊，喲咁啊，係咪先？哇！嗱，呢咧就係泰國嘅天氣啊！頭先仲係晴空萬里嘅，半個鐘頭內變成咁樣咁所以喺泰國咧就係咁樣啦，要隨時有呢個準備定咁嚟面對呢個天氣嘅變化。係啦，咁啊頭先講到咧點樣即係咧每一個地方啊，每一個國家都有唔同嘅民族啊咁樣。即係咧，如果你唔好講話融入啦，接觸嗰陣時，你需要點樣同佢哋接觸啊咁樣咧？咁都係要講啲智慧嘅。咁英國佬啊好簡單嘅啫，你陪佢飲酒啊，咁啊好 friendly 噶啦，咁樣係咪？咁但係俄羅斯佬咧就北極熊呢一樣嘢咧就比較難搞啊。咁嗱。我唔知大家有冇同俄羅斯佬相處過啦，即係咧對於我嘅感覺上咧，我而家喺度住咗咁耐啦，同佢哋嘅相處嘅感覺都係非常之壞。點解咧？佢哋嘅民族咧係非常之，無論男又好女又好啦，係好冷漠嘅。見到面啊都係眼超超啊咁樣，差唔多要開波咁滯嗰種嘅。唔知係咪特別對我呢種叫做黃種人啦，係有呢個感覺啦。係咯，即係佢哋唔 friendly 嘅，佢哋係全部都好冷漠啊！佢會俾個面孔你睇係好冷漠無情嘅嗰種感覺。同埋咧，你係如果同佢譬如唔覺意嗨到啊咁樣，佢係點講咧？即係你即係你離遠，如果見到佢係俄羅斯佬行緊埋嚟咧，你要讓佢啊，避開佢啊，因為佢係真係直行直過噶，佢撞到你亦都唔會係點樣啊？
覺得有問題啊，或者會同你講對唔住啊。唔係㗎，佢哋係真係直行直過，男人女人都係一 Q 樣。所以咧，點解呢個國家咧，你睇到佢係帶有一個叫做侵略性嘅民族啦咁樣。即係你平時你睇佢國家嗰啲人咧，你就會好清楚點解佢哋會叫北極熊啊！即係因為係即係阿七哥喺度住咗一段時間啦，同佢哋即係出入啊，見到咁多次啊，甚至乎大家一齊拍電單車位啊，我都讓佢啊，費鳩事同佢嘈啊，即係呢啲咁嘅嘢，你明唔明啊？即係好橫蠻無理嘅一個民族咯，就係咁樣，即係要學識點樣同佢哋相處咯。咁啊，當然啦，如果佢煮到埋嚟，梗係要食啦，你唔好示弱啦，係咪先？如果佢真係有心揞你嘅、撞你嘅，你咪撞 Q 翻佢咯。哇，又嚟咗啊！其實冇嘢啊，因為佢哋自己可能大家俄羅斯人都係互相碰撞啊咁嘅情況。咁但係咧，俾到一個印象我咧，就係咧，佢哋俄羅斯人咧，你即係個印象係佢哋成日都係飲伏特加啊，醉到好似爛泥啊咁樣，同埋窮啦，係咪？即係喺我哋嘅印象，點解蘇聯嗰陣時係咪窮到喺街嗰度黑麵包食啊嗰種？哇！即係呢種印象已經係唔係嗰一種啊，真係啊！即係咧，點講咧？其實我個心咧一路喺度諗咧，哇！屌，俄羅斯人點解而家可以咁有錢嘅？頂真係啊！尤其是打仗係咪先？打仗打咗幾年，唔係個個嗌窮啊，窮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咩？咁點解可以咁有錢喺呢度？點解過住啲咁好嘅生活嘅？咁雖然喺泰國都唔係話需要好多錢嚟過生活，咁但係相對喺英國，即係我一 compare 英國，你明唔明啊？即係以前喺芭提雅見到嘅大多數嘅啊，唔好我講話咩啦。好多啦，起碼50%以上都英國佬啦，係咪先？即係我哋10幾年前過嚟玩嗰陣時，咁但係而家個世界真係變喎！哇，點解反而英國佬窮到係完全點差唔多消失天與地嗰種，係咪？真係除非喺度好多年，即係賴死唔走嗰啲啦，係咪？即係娶咗泰國老婆啊，冇辦法啊！哇，係〜你幾時先停雨啊？咁搞法，我哋呢個晏晝都，都係留喺呢度。即係你睇住英國佬嗰種點樣啊？墜落啊個國家，而人哋打緊仗，嗰啲國民都仲有咁多錢出嚟呢度消費。喂，佢而家講緊點講咧？即係我認識嘅英國佬都係控制一條街啦，即係一條街裏面即係附近嘅嘢都係做英國佬生意嘅，係咪？咁當你更多英國佬都係喺嗰度啫，係咪先？咁但係呢一度北區唔同喎，佢就成個區係俾俄羅斯佔領咗咁滯喎，真係嗰下攞命喎！出到街唔係寫泰文啊，屌你咪全部都係嗰啲招牌都係寫俄羅斯文啊！咁你又話奇唔奇怪嘅一件事啊？即係我唔了解呢一樣嘢咯。因為打仗打咗3年啦，係咪先？打仗打幾年，跟住又 Covid 啦，係咪？咁啊，何來嗰啲人咁 Q 有錢嘅咧？真係啊，我都難明。即係點樣可以留喺呢度而即係佢哋真係長時間留喺度喎，唔係講笑喎。好多都係。如果唔係長時間留喺度嘅，就唔會有個 church 喺度啦，係咪啊？即係東正教啊，係咪先？咁所以呢一樣嘢係非常之難理解嘅一件事嚟嘅。咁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咧，阿七哥嚟，哇勁啊！點解阿七哥呢度響雷響得咁犀利咧？因為後邊係海啊，係啊，成日有啲閃電啊，咁你一嘢啊閃落個海嗰度咧，就滾咁樣咧。就好硬嘅。咁啊，七哥除咗嚟芭提雅嚟吃喝玩樂之外咧，
就好中意睇嘅一樣嘢咧，就係經濟啊，即係呢個地球上啊個經濟個點樣走法啊，點樣走向啊。咁大家都知道啦，芭提雅泰國呢一度咧就係全世界嘅人都會嚟玩噶啦。咁我早幾年啦，我都已經預測到一樣嘢，就係印度係會崛起嘅啊！即係我記得 Covid 一完咗之後，我第一時間落嚟芭提雅，已經可以預測到印度係會崛起。點解咧？因為勁多印度人咯，而嗰陣時都多，但係唔係好似而家咁誇張。而家係誇張到咩一個地步咧？譬如好似步行街啦 ，Walking Street 咁樣啦。喂，以前係咩一個景象啊？以前係譬如好多中國嘅遊客啊，好多西人嘅遊客啊，咁起碼 mix 啦，係咪先？即係度度國家都有啦，係咪？哇！而家唔係啊 ，Walking Street 點解差唔多清一色係印度佬啊？嗰下犀利啊，真係啊！嗱，頭先睇唔睇到閃電啊？我睇有滾噶啦，咁啊，哇，係好硬喎呢一嘢。咁樣咧係清一色，差唔多哇，7成8成都係印度人，即係成個 Walking Street 都係做佢哋嘅生意。你可想而知係幾咁誇張啊！咁點解可以做到佢哋生意啊？佢哋又係有錢咯，點解印度佬有錢咯？我話俾你聽啊，以前賭錢係咩咧？有句好常嘅說話，就係咩咧？就阿叉都有殖民地啊！真係啊，我睇好快啊，真係犀利啊，真係啊！而家即係咧，你可以科斯到個世界嘅經濟係點樣走向。咁好多人話想買印度股票啊，或者睇下點樣搞法啦。哇！呢樣嘢就真係唔係咁容易玩喎，係咪先？但係你係可以睇到佢哋國民係咁，你要個國家嘅國民有錢先可以出嚟消費到噶嘛？你明唔明啊？咁啊證明到佢哋係真係有錢咯。咁佢哋係出嚟消費咯，就係咁解咯。咁所以係呢個寒暑表咧，我係好中意睇嘅。咁反而咧，好多國家咧，以前睇到係好多人過嚟嘅，都沉淪啦，開始哇消失啊，直至消失天與地。咁啊，唔知我哋英國咧幾時可以起得翻啊？咁啊，我相信都有排搞啊，應該冇都科思唔到佢會起得翻咯，暫時嚟講啊。咁咧，咁係咯，咁啊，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咁多先啦。反正得閒，咁啊又行雷閃電落大雨，咁啊阿七哥遲啲就做一段時間先會翻英國嘅，咁睇下遲啲再慢慢同大家分享其他嘅影片啦，好冇？好多謝晒各位，拜拜。